歡迎嚟到肥力士 channel 啊！嗱，上一年呢，如果你已經有交稅嘅話呢，你都知道應該有預繳呢一樣嘢噶啦。嗱，預繳呢就係話你上一年交定今年嘅稅，喂，冇嘢啦，香港都要做預繳啦。但係英國嘅做預繳呢，你要自己去扣減翻，令到你今年呢唔需要再重複交噶。好搞笑啊！因為咧英國嘅稅局咧，盡量令到你咧亂晒龍，等你交完再交。呢個唔係佢嘅錯，因為你可能唔知道有呢一樣嘢嘛。呢個就係叫做 payments on account。嗱，點樣去申請翻上年已經交咗嘅稅呢？嗱，大家嚟到英國呢已經有嘢做啦，又或者你開公司啦，上年呢一定係交埋今年嘅稅噶啦。咁但係記得要扣減。嗱，剩翻呢唔係好多，一個禮拜到，記得嚟睇翻。究竟你自己 account 有冇申請翻呢樣嘢啦？好啦，咁究竟了解翻係咩嚟先？咁就係避免咗咧重複交稅，或者一定要搞清楚啊！呢一個咧就叫 payments on account， 即係話預繳啦。咁呢個預繳咧個情況係點咧？俾一個例子你嚟睇一睇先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嗱，預繳咧就係話你喺上一年，你咪曾經咧預繳嗰陣時咧，咪有2個時間去交稅嘅，即係如果喺呢個例子阿明咧。上一年佢就需要交稅咧，交5000鎊，咁咧佢就要稅局咧就叫佢預繳多5000鎊。嗱，即係意思佢本身要交5000嘅啦，計好晒之後，跟住咧稅局就要佢預繳多5000，就分開2期去俾，即係每期2500。咁好簡單啦，即係上年要俾10000鎊啦。好啦，咁嗰2個預繳咧時間就係1月31日，即係嚟緊咧大概1星期後咧，你嘅預繳就要交噶啦。跟住第二次嘅預繳2500咧，就要喺7月31號交。咁所以咧，總共咧，其實佢係交咗5000鎊預繳噶啦。咁你冇理由今年計完數之後又再交多次俾佢噶嘛？冇可能噶嘛。咁所以你要識得去申請。嗱，咁呢個預繳咧，你點樣去扣減咧？即係例子就係話，譬如上年啦，你交咗3000鎊預繳。咁你記得扣翻啊！咁你今年呢，其實你可能淨係交翻2000鎊已經得噶啦。如果你計到好條數又係5000嘅話，咁所以你一定要去做啦。咁陣間話俾你聽呢，喺 Go Simple Tax 嗰度呢，點樣可以做得到？咁同埋提一提大家，一定要呢盡快去登記呢一個 Go Simple Tax。佢本身呢係免費嘅，而家登記嗰陣時，嗱，我唔知佢免費仲有幾耐。因為咧，你登記咗有咩用呢？其實你好簡單啫嘛，一兩分鐘就登記完。你 log in 咗入去之後呢，個系統咧係非常之簡單嘅畫面。嗱，簡單我中意嘅，我唔中意太複雜。跟住撳嚟撳去，搞嚟搞去都唔知做乜。嗱，喺呢度咧好容易，你可以加減自己啲咩 SA form 啊咁啦。咁其中一樣 payment of account 咧，陣間就話俾你聽點樣扣翻上一年嗰啲，真係2個步驟已經搞掂啦。咁所以咧就提議大家咧就去 register 翻。嗱，其實 register 仲有好處啊，就係你見唔見咧？呢度有個話 real time，佢即時同你計算究竟你要交幾多稅。假設啦，我今次咧我就開一個 category 啦，我就收咗利息啦，譬如話 UK 有啲 bank 嘅利息啦，咁跟住收到幾多咧？好誇張咋，因為我要計條數俾你睇點樣去計呢樣嘢。好啦，咁我撳咗2萬鎊，好 save。咁佢即時計到500幾鎊我要交稅，呢一個呢，你喺government嗰個機會係做唔到嘅，佢淨係話 next， 不停喺度填完到最尾好似 final confirm 佢先同你計幾多錢，即係揾嚟搞啦。呢一度幾方便啊！我哋做呢 tax planning 呢，喺度玩嚟玩去嘅，喺度呢度加呢個減，呢度加呢個減，計好晒啦，我就知道究竟，咦，原來我今年有幾多 capital gain tax 係可以用，跟住咧我就賣緊少少股票佢。咁你知噶啦，股票啲好簡單，你賣完可以再買噶嘛，唔係層樓心頭號嚟噶嘛。咁你跟住攞盡佢免稅額，你咪袋晒啲錢咯，係咪啊？咁完全合法噶，因為呢個 tax planning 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呢個唔係法律問題嚟嘅，即係唔係一個 illegal 嘅問題嚟嘅。所以好多人做好嘅 tax planning，導致交稅咧係交到最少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唔講呢啲，只不過提一提大家咧，登記呢個係可以入到嚟，可以隨時咁樣用呢個 real time 去同你計稅咁樣嘅。咁同埋咧，你呢度容易去有舊嘅記錄，因為咧你可以睇翻啲以前過往記錄，好方便可以睇得到。咁仲有啦，咁你又可以 save， 隨時可以 log in 入嚟睇，電話又得，或者喺 desktop 又得，咁所以咧非常之易用咯。咁我都用咗，應該今年係第4年，好似係唔知第3年第4年啦。咁啊21年已經開始用。好啦，咁跟住咧
落嚟登記啦。咁而申請咧其實幾個動作嘅啫。咁而家直接俾你睇，究竟喺 GoSimple Test 係點樣申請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喂，我未有 GoSimple Test，我而家今年仲係搞緊嗰個政府嗰個系統用 Gateway，咁點樣做法咧？咁嗱，為咗避免你重複交稅啊，喺政府嗰個 Gateway 都做到嘅，只不過就麻煩少少。你 log in 入去，記得揾翻 Payments on Account 嗰度，咁跟住填翻你究竟要 claim 幾多。好多人咧唔知道究竟點填嘅，我而家要話俾你聽咧，大概填嗰個方法係點樣。嗱，咁跟住如果你喺 GoSimple Test log in 咗23、24、24、25、25、26都好啦，究竟而家阿陳大文啦，佢而家喺23、24年呢個稅務年度，佢原本咧就要交5000磅嘅。嗱，如果你唔去 claim 佢呢個 Payments of Account 即係 POA 嘅話咧，你真係白白要交5000磅啊！嗱，而家要做俾你睇點樣去 claim 翻，好容易嘅，因為喺 system 入邊。咁你做 SA100，就算你唔係用 system 都好，你自己睇翻你出邊，你用翻Gateway去點樣做申請。但係而家呢個 show 俾你睇呢，就俾你知有個概念，你係可以申請先。但係我俾你睇呢度究竟有幾簡單。嗱，有幾簡單呢？你可以去我 Masterclass。如果你本身已經 register 咗 Masterclass， 除咗佢講咩 split year treatment 啊，所有啲租金點樣收啊，香港、英國啊，或者你租一間房出去啊，如果你買賣股票啊，多啊少啊，好大量股票，就算 cryptocurrency 都教埋你點樣填。如果你有地方出租啊，跟住如果你香港交咗稅，即係總之好多嘅內容呢，全部好多影片喺度。嗱，其中一個呢，你去到第4部分就係話點樣4.2啦，預繳呢個稅啦，喺下一年點樣申報去扣翻嘅。咁呢一度你可以去翻4.2嗱，或者我而家做一個簡單版俾你睇。簡單版呢，就係話你喺 SA100做 expenses 加一個乜嘢呢？加一個叫 Payments on Account。加咗之後咧，好簡單，話翻俾佢聽，2022年至2023年，即係其實係認真啊，認真就係1500乘1500加1500，分開兩個時間嘅，咁我入啱俾你睇先，費事你誤會咗。2022年，我喺1月31號咧已經交咗1500，嗱佢即刻扣1500嘅啦喺度，嗱扣咗1500，但係未夠，因為我總共預繳我係有2個時間去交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就再入多次，呢個咧就係2022至2023。咁個 payment on account 第2 part 呢啲咧 description 任你入嘅。咁我第二次又係1500磅，跟住佢個時間 deadline 係31號啊嘛，我就假設又係31號7月2022年。咁你入埋落去咧就係上年嗰3000磅就喺呢度。嗱，你見唔見啊？即刻淨係交2500磅就已經搞掂晒啦，所以你一定要 claim 啊，因為你上年已經俾咗噶啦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一路就 continue 去當係submit呢張 form 嗰陣時咧，其實佢仲有好多嘢去問你嘅。咁啊問你喂 O 唔 OK？OK 之後咧，後邊仲有個表格，咁你 yes 埋 no 埋之後咧，咁就搞掂啦。嗱，要講你話聲俾你聽，你記得要睇另外一條片，點樣去申請呢個下一個年度，去令你個預繳減少啲。你 yes 咗佢之後呢，呢個就下一次再話俾你聽究竟係點。咁我上一條片呢已經初步講咗點解要申請呢樣嘢噶啦。咁你可以睇翻我另一條片啦。咁啊關於稅務。咁另外一啲片呢喺邊度可以揾到呢？咁你入翻去下邊 description。咁跟住呢，我而家有一條 link，我將所有嘢擺晒喺度，因為太多唔同嘅系統呢俾大家去用，好多嘢都係幫到大家5加1嘅。咁譬如點樣呢？嗱，教你點樣1個小時裏邊咧，即係如果簡單嘅報稅咧，你用嗰個個人報稅系統1個鐘頭搞掂啦。咁跟住咧，你睇埋呢一個 Masterclass，一撳入去咧，佢就跳去 Masterclass 嗰個畫面，話俾你聽點樣去報稅。頭先嗰個 class 咧喺呢度你就可以 register 到噶啦，好冇？咁跟住呢個就係可以攞到免費完全免費，因為係 Patreon 嘅會員去支持我哋製造系統啊。咁係點樣呢？係知道究竟而家香港同埋英國嗰個兌換率係點樣，會定期 send email 俾你嘅，完全免費。跟住再去 Patreon 啦，同埋最底呢個點樣去登記呢一個個人報稅系統。而家係免費申請嗱，而家係啊，我唔知佢嚟緊會唔會剔走呢個0蚊啊，咁啊，淨係一定要直接俾錢先有得用，呢個我就唔肯定啦。所以咧，建議大家盡快去申請啦，好冇？咁跟住咧，再去睇睇而家呢一個版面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話稅務影片。咁啊 home page 入到嚟係呢個啦。嗱，你上翻嚟上面呢一個 menu bar， 咁你 mouse over 之後咧，你見有個英國稅務，撳入去咧，英國稅務，撳咗入去之後咧，嗱，呢度總共咧有大概21條片。
全部係講稅務。啱啱講緊個 POA 咧就係呢一條啦，咁你可以睇呢條，你當然可以睇埋其他啦，其他好多嘢都應該可以幫到你哋嘅。咁啊，今條片係咁多先，因為盡快要俾大家知道關於報稅嘅嘢啊，唔好漏咗。嗱，我唔介紹大家點樣去撳呢樣撳嗰樣嗰啲啊，嗰啲太容易，大家都識噶啦。反而就係話有一啲着數，你係應得嘅嘢咧，要盡快申請翻，就好似今條片所講，你嘅 POA 啦，好冇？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嗱，大家都遇過咧有呢個兌換率嘅煩惱啊！嗱，英鎊同港幣你知道起起跌跌噶嘛？雖然佢好慢，但係咧佢個匯率都可以相差咧，真係成幾磅都幾犀利嘅。嗱，如果大家咧喺21年過嚟嗰時，你見咧10.幾、10.6啊，去到11咧都遇過嘅。嗰陣時咧，大家都買樓嘅情況咧，都係大家捱貴嘅兌換率去買樓噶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後期啦，一路睇住佢跌都唔好理佢啦。嗰陣時鬼咁忙係咪先？咁跟住後期啦，要翻香港要做啲嘢啊，處理下啲業務啊，有啲嘢要翻去探下親啊咁樣啦。發現咧嗰陣時兌換嗰陣時咧就用緊咩啊？用緊8點幾嗰陣時去兌換，嗰陣時真係蝕到爆，即係用低嗰個水位去換翻港幣，咁啊即係又蝕完一劑又一劑，跟住咧又上翻嚟啦。咁跟住咧而家睇住佢都升升跌跌都唔知點。嗱，所以有一個咁嘅問題出現咧，咁所以我哋就主動做咗一個咩咧？即係全英國同埋香港啊，首個乜嘢啊？係免費就港幣對英鎊嘅主動實時報價嘅電郵嘅。嗱，呢個電郵咧唔係淨係話俾你聽究竟而家個兌換率係幾錢嘅，咁你自己上網都睇到啦，係咪先？一撳都有啦，只不過一撳都唔使撳，係佢寄出嚟俾你，亦都唔使成日煩住你，因為咧大概一個禮拜一次。如果你係 Patreon 會員咧，一個禮拜2次，因為咧佢有啲資訊都幾有價值去睇嘅。咁最重要係點咧？你入下邊 description 條 link 咧，入嚟填一填資料，就咁一個名同電郵，因為其實淨係 send 嘢俾你啫嘛。咁所以 send 電郵俾你，咁確認咧，咁已經搞掂噶啦。好啦，俾你望一望，究竟一個公眾個賬戶同埋一個 Patreon 嘅賬戶有啲咩分別先？咁睇一睇後邊啦。嗱，咁你一收 email 咧，就算你唔開啊，已經喺嗰個 title 嗰度睇到，咦，而家係9.492。咁即係做一個 update 啫嘛，好方便啊，係咪先？嗱，咁跟住咧，你發現咧有啲乜嘢啊？有呢個6年嗰個匯率走勢圖啊，你知道咧原來幾時係去到11，幾時跌過落8？喂，爭成3磅啊！喺呢度咁短時間，好啦，跟住又俾佢升翻上去，但係而家又插緊落嚟喎。喂，唔單止，你仲見唔見有啲咧咩50天線平均線啊、200天啊，呢啲都有用噶。呢啲資料咧，其實喺文字上講俾你聽咧，咁你起碼仲有 RSI 嗰個相對嗰個強弱指標咧。咁亦都有講俾你聽，喂，究竟而家情況係點先？咁你係究竟應唔應該兌翻啲港幣，定係話應該香港仲有少少錢換過嚟擺落去 ISA 做投資，可以唔使交稅先？即係好多方法噶嘛。咁仲有，如果而家兌一萬蚊港幣就等於幾多錢英鎊？咁仲有平均30日係點？咁你起碼初步咧知道有個 idea 咧，究竟而家係抵唔抵咯？咁仲有10磅以上或10磅以下嘅時間有幾多？仲有超過10磅，你見到有啲圖表。全部清清楚楚。嗱，如果你係免費賬戶嘅話咧，咁你就一路睇到呢度咧，就已經係差唔多啦。但係都好多資訊，定期咧每個禮拜 send 俾你。嗱，所有呢個系統咧，全部係由 Patreon 嘅所有會員，佢哋係資助我哋嘅系統去發展嘅。咁啊，贊助我哋個頻道啦，咁令到我哋有資本、有資金去做一啲咁嘅 system 俾大家去用。咁仲有係免費，咁啊當然啦，上限係有上限，因為個 server 咧佢 keep 住咧每星期要出電郵俾大家啦，咁啊一個月都出好多隻啦，咁仲有如果 Patreon 會員就出2隻啦，咁所以咧呢個 update 係好頻密嘅，仲有裏邊有嘅嘢咧唔單止就咁將一啲乜文字上資訊 send 俾你，其實個裏邊咧全部係自動化嘅，自動化做圖啦，自動化做一個分析啦，自動化攞最精準嘅數據出嚟啦，仲有佢係攞幾多年啊？係攞咗6年嘅數據，你知唔知每年咧有開盤啦、刪盤啦，最高同最低位啦，最少都4個 record 啊，未計 volume 啊，即係佢嗰個銷售，即係賣咗幾多嗰啲 volume 啦。咁其實數量好多，佢做好耐先可以 process 一個 email 嘅內容出嚟。咁所以咧，絕對希望你大家支持我哋嘅頻道發展，咁亦都去 Patreon 去做我哋會員嚟支持我哋啦。嗱，如果你係 Patreon 會員嘅話咧，咁咪更加好。仲有埋個 AI 嘅基本分析。
有埋個 AI 嘅 technical 個分析，唔單止，仲要估計嚟緊嗰7日大概係點樣，用咗呢個 LSTM 個 model 咧去做一個 AI 即係 machine learning 嗰個方法咧去推斷嚟緊嗰個情況係點。當然啦，呢個係智能推斷嚟嘅啫，但係佢用緊嘅資訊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噶啦。咁所以咧即係唔可以話好準確，但係可以當一個係參考。咁呢啲全部 Patreon 會員咧係可以仲有額外呢啲資料可以睇得到咁樣嘅，好冇？咁所以記得支持我哋啦，咁可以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揾到我哋條 link， 咁入去 Patreon 睇下點樣可以做我哋成為 Patreon 會員，仲有咩其他嘅優惠咁樣。咁啊條 link 一入嚟咧會見到呢一版，咁嘅第一個咧就講係點樣申請報稅啦，第二個就係啱啱呢一個點樣去攞到呢個電郵啦、兌換率啦，跟住亦都講緊5+1個計算機啦，仲有呢個個人報稅系統亦都係免費可以登記，咁你有需要用佢先至係付費咁樣嘅。咁所以係咁多，好，咁我哋繼續去片。咁啊係咁多，咁啊最緊要幫得到大家，咁所有嘢咧，咁啊有啲咩關於稅務嘅，下條片會再同大家分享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